大家好，我係智叔，今日同大家講下碗仔翅。唔知大家認唔認同飲食反映社會狀況呢？碗仔翅係香港歷史嘅一部分，碗仔翅絕對係一個代表作。當年只係將酒樓用剩嘅食材加味精整出嚟嘅一碗平價小販食物。唔知咩係小販嘅，問下你爹哋媽咪啦。點解當年可以興起呢？試想像咁嘅嘢而家先出現喺街，又會唔會有人食呢？當年碗仔翅正正出現得合時，因為滿足咗一班基層對於上流社會嘅憧憬。因為當年嚟講，去酒樓食得起翅嘅人真係唔多。作為80後，我都唔敢話自己捱過，但係我童年嘅社會的確比今時今日嘅社會冇咁富裕。回憶返當年食碗仔翅嘅感覺，的確當自己真係食緊碗翅㗎。你又諗一諗，去到今時今日，你去街度食碗仔翅，又會唔會覺得自己食緊碗翅呢？你又有咩感覺？留言話返我知啊！其實我哋嘅感覺正正反映緊而家嘅社會真係唔同咗啦。當年粉絲當魚翅，今日調返轉啦，魚翅當粉絲。明嘅就明啦。好，講返碗翅啦。今日呢個食譜希望可以還原返當年嘅情懷。留意係情懷。我睇咗好多網上嘅食譜，但都唔係我要嘅。點解呢？新食材、靚食材、包裝雞湯，我用嘅唔好意思，又係食剩嘅嘢，咁先係碗仔翅嘅情懷嘛。好似之前段片，我用過節食剩嘅雞同鮑魚嚟煲粥，今次就整碗仔翅。所以雞胸係食剩嘅，雞湯唔係包裝嘅，而係浸完雞嘅湯，都唔使特別落瑤柱，味精都唔使落，包你夠味啊！當然可以落埋浸菇嘅水落去，步驟好簡單，車晒啲食材落去就得噶啦。不過次序都要講究下嘅，先係冬菇、木耳要煮耐啲嘅嘢，煮熟咗先好落雞肉啊。雞肉本身熟，落咗去煮滾，熄細火浸一浸就得噶啦。同時間落埋粉絲落去，焗一焗佢，因為粉絲會索你好多湯，粉絲焗一焗先落馬蹄粉，份量會準確啲噶。跟住就係調味，首先加蠔油、生抽、胡椒粉。你會發覺煮得中菜好難避免冇味精，因為最常用嘅調味料生抽、蠔油原來都有增味劑喺入面。你只要上網 search 下2621係咩嚟，你就知啦。如果真係接受唔到嘅，唯有犧牲唔要個色，淨係加鹽咯。試完味啱啦，先落馬蹄粉，記住要逐少落，唔好一次過落晒，唔係你就會變糊仔咁噶啦。落到你覺得啱嘅熱度就可以收手啦。最後記得要滾透佢，我哋先可以確認個熱度係咪啱自己嘅。完成。食嘅時候記得加埋節醋、胡椒粉、麻油，咁就最正啦。記得話返我知你而家去街邊食碗仔翅究竟有咩感覺啦。下次再傾，拜拜。